嗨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31講啦。又係我公君老師黃慧君 Buffer Wong。係啊，今日接續上一次嘅話題，Top Sales 係點做㗎啦嚇？Top Sales 嘅造成裏邊咧，今日嘅第二個話題就係你要 sell 佢所未必想買嘅嘢，sell 個夢俾佢，點樣咧？sales 咧最重要就係你嘅眼神同埋言語要能夠 sell 到佢個心裏邊。你要透過你嘅身體語言，透過你嘅言談舉止，你嘅眼神去話俾佢聽呢樣嘢係你需要嘅。好啦，sales 最重要嘅一樣嘢就係話俾佢聽，佢唔需要咩？其實你話俾佢聽，你要繪出個圖話俾佢聽，喺佢個腦裏邊繪出個圖，令到佢想要呢一樣嘢，令到佢覺得啊，我有需要買呢一樣嘢。你要令到佢有 needs 或者佢有夢啊，佢對嗰樣嘢有 image 有幻想，佢先至會去買。點樣去做呢樣嘢就係憑你嘅言語去話俾佢聽，憑你嘅眼神去話俾佢聽，憑你嘅言談舉止話俾佢聽。點樣去繪出個圖話俾佢聽？你有呢個需要，比如話，假設你係賣樓嘅，你話俾佢聽，周圍嘅配套啦，呢個房屋有幾好啦，呢個住喺呢一度，除咗環境，可能校網啦，可能購物網啦，可能嘅巴士網絡啦，車程啦，或者係醫院配套啦，或者所有嘅 facility 啦，公立嘅 facilities 啦，你都要可以講得到。好啦，比如話我哋去假設我買部手機、手提電話，我要同佢講呢個手提電話有咩功能咧？你用咗佢會點樣好法啦？例如佢影相好靚啦，你要話到俾人聽。佢覺得係喎，我影相影得靚，我就買佢啦，就係咁樣。其實你只要講中一個 point，佢就會買。所以就話你要知道客人到底個心裡面想要乜嘢咧，所以你就要繪中咗佢個 point， 知唔知道？所以我哋嘅眼神好重要，我哋嘅言語亦都好重要，同埋我哋嘅言談舉止亦都好重要。仲有就係你要知道客人到底想要啲乜嘢。當喺呢個過程嘅時候，你當然要了解你嘅商品，對你嘅商品好熟悉。你要知道你個商品到底賣緊啲乜嘢。你要將個商品嘅優點去講出嚟，然之後將個缺點盡量掩飾，知唔知道？所以咧，即係我覺得 sales 最大忌咧就係講個商品嘅劣點，唔應該。你應該講嘅就係個商品嘅優點，盡量去擴大個商品嘅優點，令到個客人嘅夢想裏面。我真係好需要呢一個 point 喎，我需要呢一樣嘢，咁先會去買你嘅產品。呢一個就係真正嘅 sales 嘅技巧。Top sales 點樣做成？就係你要除咗言語之外，你要賣夢，你要賣個夢俾佢，令佢覺得我用咗佢，我非常好，就係咁咯，知道嗎？今日就講到呢度啦。好啦，雅言大講堂嘅第30講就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